大家好，呢度係 Welcome Audio， 我係 Dennis， 返嚟玩下佢。今日同大家玩嘅係會用我身邊一套 Acuface 嘅 C3850 同埋 P7000 去推我前邊呢一堆細嘅書架喇叭。Acuface C3850 係 Acuface前級嘅前旗艦，分析力相當之高，推出嚟嘅音場係非常之闊大。Acuface P7000 係一部 AB 類嘅後級，響8ohm嘅時候，佢輸出係125瓦。唔好睇少啲125瓦，我曾經試過用佢推一啲都比較難推嘅喇叭，推出嚟嘅效果同埋控制力都係非常之好嘅。點解我會用一套 Acuface 嘅前後級今日去試下玩下啲書架呢？因為有好多朋友會有一個錯覺，認為書架喇叭咁細對，揾一部合併機就已經推得佢好好。其實調返轉，書架喇叭個靈敏度相對比較低，有時候你係需要用啲大嘅功率嘅後級先至可以發揮到佢哋。我哋今日拍片使用嘅 CD 信源係 Lean CD12 嘅20 bit。第一對玩嘅喇叭就係我身邊呢一對 Westlake Audio 嘅 BBSM4，佢係一對88 dB 嘅監聽級喇叭，分析力係非常之高嘅。我之前曾經玩過佢。佢對於推動佢嘅器材嘅要求係非常之高嘅。我哋今日就試一試，睇下用成套 Acuface 去推佢出嚟嘅效果會係點。姐兒頭上戴着杜鵑花，呀，迎着風兒隨浪逐彩霞。大家啱啱聽完用成套 Acuface 去推 Westlake Audio 嘅 BBSM4， 推出嚟呢個密度同分析力係非常之高嘅，而動態亦都好強大。我夠膽講 Acuface 嘅 C3850 同埋 P7000 係完全可以發揮到 Westlake Audio BBSM4 嘅全部實力出嚟。試書架喇叭又點可以唔試書架喇叭中最經典嘅 LS35A 呢？我身邊呢一對呢，係大家俗稱白陶瓷 Roger 15mm嘅 LS35A。大家通常呢都會用膽機去推佢嘅。我今日就想試一試用成套 Acuface 嘅原粒機去推佢出嚟嘅效果會係點？姐兒頭上戴着杜鵑花，呀，迎着風兒隨浪逐彩霞。用一套金桑子去推 Roger 15mm 嘅 LS35A， 我開頭呢都會有少少擔心會唔會唔夾呢？但係反而出嚟嘅效果係出乎我意料。整體呢係推到個音場非常之大，低音嘅下潛力係相當之足夠，而本身35A 獨有嘅優美音色亦都出得翻晒嚟。試完對35A 嘅15音，梗係要試埋對11音啦。喺我身邊呢一對呢，係一對 Harbuff 嘅 LS35A， 係11音嘅。傳統地呢，大家都會認為 LS35A 15音用膽機推係會好啲，而11音呢，用原子粒機推係會適合啲。我哋今日就試一試用成套 Acuface 嘅主粒機推一推身邊呢一對 Harbuff 嘅 LS35A 11音出嚟嘅效果會係點？姐兒頭上戴着杜鵑花，呀，迎着風兒隨浪逐彩霞。船兒搖過春水不說話。大家啱啱聽完用成套 Acuface 去推 Harbuff 嘅11音 LS35A， 推出嚟嘅效果呢，其實同頭先推 Roger 嘅 LS35A 15音呢，聲音係好接近嘅，但係成個感覺上邊呢，我係覺得佢係容易推咗，低音出嚟嘅能量亦都比較大。
嗱，最後一對試呢，就係我身邊呢一對 Harbath 嘅 LS512A。嗱，咁呢對喇叭同 LS35A 有咩分別呢？最主要嘅分別就係佢用上 Dyna Audio 嘅單元，咁令到整體響高頻嘅伸展啊，同埋低頻嘅伸展呢，係會比 LS35A 好嘅。咁好多時呢，大家都會覺得佢係一對更爆得嘅35A。咁實際係點呢？大家聽聽。姐兒頭上戴着杜鵑花，呀迎着風兒隨浪逐彩霞。大家啱啱聽完 Harbath LS52A 播放出嚟嘅聲音，整體上佢表達出嚟嘅聲音呢係好似 LS35A 嘅，但係喺個低頻嗰方面呢，佢就會比 LS35A 嘅線條係更加靚。嗱，最後做翻少少總結。Acuphase 嘅 C3850 同埋 P7000 係絕對有能力發揮到我身邊呢幾對監聽級嘅書架喇叭。如果你中意分析力高同埋大動態嘅話， BBS-M4 一定會啱你嘅口味。如果你中意音樂味多少少嘅話，下邊嗰幾對 BBC Monitor 就會啱你多啲。至於應該選擇15音定11音好，如果原子粒機同膽機你都中意玩嘅話，15音會係好嘅選擇，但係如果你主要係玩原子粒機，11音已經係非常之好。如果你覺得 LS35A 動態唔夠，又好中意佢嘅音色，咁 LS52就會啱晒你啦。上一條呢係我第一條出嘅片，亦都好多謝大家俾咗好多寶貴嘅意見。如果想我拍多啲呢個類型嘅測試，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呢條頻道啊！拜拜。